呢段時候咧，我哋喺推行同埋執法上咧係法理情堅地，我哋希望人性化去處理啦，亦都咧係會主要咧係以勸喻為主嘅。政府咧係為咗保障市民嘅安全咧，呢個係我哋嘅初心，我哋好願意同市民一齊攜手一齊咧去盡快去適應同埋習慣呢一個實施嘅規定。喺立法會大會上，有議員關注運輸署將免試簽發駕駛執照改為派發電子即日籌之後，點樣防範網上排隊黨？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就話，正係改善免試簽發駕駛執照嘅網上預約櫃位服務，爭取盡快推出。黃子希報導。運輸署月中取消免試簽發駕駛執照嘅現場派籌安排，改派電子即日籌。喺立法會大會上面，選委界簡慧敏關注點樣防範網上排隊黨。政府有